我就係23555EG嘅頻道啦。咁咧，之前我訂閱嘅微念道呢個頻道咧，就話佢唔記得咗城巴真正嘅塗鴉，意思出邊嗰啲封面啦。咁就要俾佢睇翻，佢話佢唔知嘅城巴封面。咁微念道就話佢唔記得咗個城巴係點，其實城巴應該係咁樣。呢一個巴士其實已經退咗役，咁就收藏咗都好多年啦。有一架跑車係我最鍾意嘅，呢架睇唔到係咩品牌，大家喺留言區話俾我知呢一個係咩品牌。靠近俾你睇下先，有少少蒙啊，擦下佢先。呢一個黃紅色嘅。咁我訂閱咗嘅頻道係微念道啦，咩 E 字頭嘅愛巴士啦，仲有叫 V 嘅，然後出面嘅封面係已退役嘅森巴嘅。咁如果大家鍾意佢哋呢啲頻道咧，或者我嘅頻道咧，就記得要訂閱或者 like 我個 channel。咁大家可以喺嗰個留言區話俾我知你鍾意咩啊，乜嘢都得。咁可以咧，你可以加入我嘅群組啦。係啦，咁我要問下微念道幾多歲？如果大家訂閱咗個頻道，有樣任務要叫你哋做，你哋可唔可以幫我訂閱一個微念道 V 字頭嘅，意思出面個封面係退役嘅森巴，仲有一個係 E 字頭嘅愛巴士，係有隻狗嘅，然後有隻係一個已經退咗役嘅復古 B8L。咁咧，我呢個頻道咧就主要拍呢一個巴士片啦，譬如有少少啲搞笑片啦，仲會跟佢哋微念道啊，啱啱講嗰啲頻道咧就合作下嘅。咁咧，我啲8歲啦，就唔知 Roblox 片點樣拍，咁咧我就大家可唔可以喺留言區度教我點樣拍呢一個 Roblox 巴士片嘅？好啦，問題就講嚟呢度，就話大家幫我同微念道講呢一個福城巴，因為佢唔記得咗個封面係點。其實真正嘅封面就係咁。仲有架特別啲嘅嘢，呢一架交警車，大家都熟悉佢啦，以前都見過啦，喺2000幾年，比較舊式，唔同我哋而家香港嗰啲咯。好啦，呢個頻道嚟。